你哋係遠嫁定係近嫁啊？我係嫁好近嘅話，5分鐘路程。嫁到俾佢，冇放走嘛，做 OK。所以講我近近地又作街去睇我阿媽，好似你哋遠嫁個嗬，1年到頭來得回一次都係好難個係嘛？所以講遠可能也有遠嘅好處，近也有近嘅好處嗬。我哋隨時隨地一打電話講我來食飯講，然之後冇使5分鐘就到屋喎，去到啲菜都未炒熟咋，真係噶。依家作隻雞過去睇睇我媽，今日啱好星期日，小朋友大家都坐屋企，所以叫我冚仔又帶啲小朋友嚟，撈到一齊過去食餐飯。而家準備過去咧。哥。冇講咁多嘅，食粒鈣片準備過去咧。過先啊？嚇？過黃總咩啊？我冇去黃，係去黃總咩？黃總做咩啊？啊？咦，黃總你食好叻啊！係啊，靚啦！你哋有冇買嗰隻鈣片食咯？你哋依家有冇食開鈣片啊？咁光神啊？咁光神啊？嗰隻鈣片啊，真係好好食喎，好容易吸收嘅喎，好似我女同埋我老公，大家全部都喺度食緊，我全家都喺度食緊。嗰個鈣片啊，真係好好食啊，好好吸收，而且啊，佢係草珊瑚大品牌，而且佢仲有中國人民保險承保㗎。佢嗰隻係駝奶高鈣片，每100克嘅含鈣量係8400毫克，所以佢含鈣量好高㗎。你睇，而且佢每一瓶都有嗰隻嘅獨立嘅防偽識別碼㗎喎，可以查明真假㗎。你大家可以拍單可以試試，而且佢係一盒嗱一瓶就有100粒，早晚食得嚟。佢嗰度都有說明㗎哈，嗰度都有說明。你大家如果假如講未去拍鈣片個，今年未去買過鈣片個，都可以去買一單。其實鈣片啊，真係每一年都要適量咁食一下鈣，每一個人都係，特別係好似我哋咁個年紀個嗬，40歲打後嘅嗰啲鈣質好容易流失個，都可以食。佢奶香個，49蚊9紙啊，依家啊有6瓶喎，之前係5瓶啫喎，可以拍喎哈。係去黃莊咧，我係姓黃，我老豆姓黃嘅喎。係嘛？係啊。好，準備出發。出發。